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g wing，睇今日嘅4鋪。實食冇黐牙㗎，你估真係啊？咁我又點知你有8筒咧？唔知冇搞笑嘅，咋知道啊？你唔好成日睇我，成日轉嘅，唔驚唔驚我？入隻雞仔，而家碰隻就可以拖牌啦。想玩同款紅中麻雀，點擊視頻左下角高高麻將，家鄉麻雀裡面嘅月桂面就有同款玩法啦。唔知啊？屌你，我笑下肯定唔搞啦。今日咩啊？5筒。OK，入隻2索可以拖牌，9萬下家碰咗啦，咁就唔拖9萬咯。讓埋啊！OK，嚟隻3索，即叫即食啊！中8隻，第2鋪。你唔打啦，傻嘅8索，仲想話睇下呢幾日揾日過去玩嘅，阿丹又唔還得，頂，咪得我哋2條友。你又話要上班嘅係？頂，連續摸2隻7索喎，留住佢咪可以叫咯。咁今日有得閒嘅？而家就抬轎嚟對眼睛就可以叫糊啦。終於都入隻牌可以叫糊啦，4、5、7、8萬同埋3索，嚟3萬咁就改叫2、3、5、6萬啦。入隻5索，咁留索子嗰邊叫得多飛啲喎。可以叫2、3、5、6、8、9索，2、5萬。不過2索已經斷咗啦。6萬又冇，2索又冇嘅，原來黐線㗎。有鬼啊又！2索又係你。屌你啊！咁又係呢個。嚟隻7萬喎，6萬、8萬、9萬都冇啦，7萬未見過，好危險，所以留住佢。結果到咗後面先知，真係隻7萬喺上家度啊，佢要降啊！嚟隻6筒，我係好想打7萬，但係佢真係未見過，我唔敢打。呢度真係算我醒啦，唔知上家會唔會降爆添啊！人哋睇到你嘅啫，梗係冇事啦。人哋睇到你嘅邊度有事啊 ？OK，都係摸紅中自摸，中3隻，就係呢度結束之後先知上家係有3隻7萬啊！第3鋪呢手牌就真係有啲醜啦。屌你，想鋪又唔嚟，俾隻我啊！你鋪嘛真係，俾我。你冇3隻唔嚟，呢度3隻都有，屌你。OK，碰隻，再等碰隻隻叫糊。等咩啫？你打。好，碰完扯隻紅中返嚟叫糊啦。打埋佢啦！屌6筒啊！隻雞係絕對死啊！仲講唔到。我對個頭慢慢碰，我都冇碰。屌！哇，對家碰牌飛紅中喎。
拖牌，截佢。頭先拖牌。頂9萬都冇啦，俾佢哋摸晒。OK，8筒，中5隻，關注佢得唔得啫？5筒都 OK 喎。點個關注再走啦。